而家科技發達啦，已經係開始人工智能竟然都可以取代到教練嘅地位，會唔會真係可以做得到？嗱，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去到試一試咧，將一啲日常生活裏邊我哋遇到嘅問題輸入去人工智能裏邊，咁睇下咧佢會得出乜嘢嘅答案俾我哋咧？嗱，咁今日咧我其實都會係啦，即係而家係大行其道啦，兩個一個 DeepSeek 啦，另外一個就係 ChatGPT 啦。咁兩個咧我都會去到試一試嘅，咁去到睇下究竟佢哋嘅能力係去到邊度。不過先喺呢度提一提，我哋用任何嘅網上資源，又或者係涉及到人工智能都好啦，我哋千祈唔好將我哋嘅個人資料啊、資訊啊，或者係一啲咧個人嘅私隱擺上去嘅。咁我哋咧要係保障翻我哋自己嘅。我而家會分別問 DeepSeek 同埋 ChatGPT 兩者同樣嘅問題嘅。咁我會睇下佢哋答出嚟嘅答案咧，究竟係點樣啦？咁首先我而家就問咗 DeepSeek 先啦。嗱，你而家咧就係我嘅體適能私人教練啦。問親人工智能其實都要先假設佢係一個嘅角色先得㗎啦。嗱，你而家係我嘅體適能私人教練啦，咁啊麻煩你幫我分析喺我日常生活裏邊出現咗嘅狀況，分析一下咧我而家嘅體能正面對住啲乜嘢嘅問題咧，同時適合嘅我嘅訓練又係要提供俾我嘅喎。嗱，咁啊要提供一啲少少你自己嘅資料啦。咁因為喺做運動上面咧，唔同嘅年齡啦、性別啦、身高體重，其實我哋嗰個嘅消耗都會有唔同嘅，新陳代謝都會有唔同，咁所以呢啲都要提供埋俾佢啦。咁同時間就要係提供埋個日常生活嘅工作啊，或者係退咗休啊，呢啲都要提供埋嘅。咁我而家個 case 就係咁樣啦。我係40歲嘅男性，體重咧60公斤，身高165 cm， 做文職工作嘅，一個星期做5日半，每日工作有8小時嘅。我哋咧返工放工咧就需要來回2個鐘嘅車程，每日行路大約行到20分鐘。每個星期我可以抽到2至3日嘅時間啦，每次咧抽到個半鐘嘅時間做運動嘅。咁運動經驗啦係初級嘅人士嚟嘅啫。咁有陣時都會做一啲伸展運動，咁偶然去到健身室去到做重量訓練啦。咁不過咧乜嘢都會玩下嘅，一般人都係咁樣噶啦，乜嘢都會玩下嘅，冇乜特別目標嘅。咁以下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啦，一啲日常生活裏邊遇到嘅問題，覺得幾時會攰咧？幾時會遇到一啲嘅困難咧？就寫出嚟啦，問下佢，睇下佢可唔可以幫你分析到，答得到你啦。咁呢啲咧就係我自己作出嚟嘅啫。諗下以下咧就係一啲我喺日常生活裏邊遇到嘅情況啦喎。喺整理間屋嘅時候咧搬唔夠20分鐘咧，就已經覺得咧手臂好酸軟啦，背脊都繃緊埋添喎。咁一定要去到坐低啦亦都係非常之頻繁咁樣坐低休息啦，先至咧可以去到繼續到工作喎，咁令到個效率就大幅降低啦。呢個係第一個情況啦。第二個情況咧就係陪小朋友去遊樂場玩喎，帶小朋友去到遊樂場玩，行咗30分鐘啦，已經覺得係兩隻腳都好攰啦，已經步伐咧都變得係好慢啦。咁亦都係咧，不停咁樣要揾凳去到坐咧先至得咯喎。咁無法咧完全去到參與整日嘅活動喎。咁究竟又遇到咩問題咧？點樣可以改善咧？另外一個嘅情況啦，就係長時間企喺度開會啦，企唔夠一半咧就已經覺得係哇腰背咧都已經係好疲勞啦。偷偷咧都仲要係挨一挨啲嘢啦，去到緩解下不適添喎。咁遇着呢啲嘅問題，究竟我哋係要點樣去到處理咧？我而家就試下問啦。好啦，建議就生成咗出嚟啦。咁佢而家咧就分成咗5個嘅項目去到分析咗出嚟嘅。咁我而家咧就逐項去到睇先啦。咁首先咧就係當前嘅體能問題分析先啦。咁首先咧佢就話肌力同埋咧肌耐力不足。咁點解咧？因為搬重嘢嘅時候手臂酸軟，腳部咧沉重，因為行路行咗有30分鐘，顯示咧上肢同埋下肢嘅肌肉耐力不足。咁呢個都 OK 嘅，呢個的而且確同個肌肉耐力都會係有關係嘅。長期嘅文職工作咧，令到肌肉嘅使用率低啦，容易係低強度嘅疲勞。核心肌群同埋姿勢嘅穩定性弱，企得15分鐘嘅話，腰背咧就會攰啦。搬嘢一陣時咧，背部繃緊，咁有機會咧係腹橫肌同埋咧個豎脊肌，或者我哋有陣時叫豎擊肌啦嘅支撐力不足，成日坐喺度令到咧又可能會有機會有盤骨後傾嘅習慣加重腰椎嘅壓力。咁呢個佢都分析得 OK 嘅。
咁而上面咧所講話企喺度15分鐘咧，個腰背會覺得疲勞。咁呢個究竟係唔係真係個腹橫肌同埋個豎擊肌支撐力不足咧？咁佢其實呢兩個位置係講緊嗰個嘅核心肌群。我哋成日講話個 core muscle 啊嘛。咁呢啲位置係夠強嘅話咧，其實都會係令到我哋企喺度會係相對冇咁容易攰嘅。基礎心肺嘅功能有待提升啦。持續活動嘅時候會容易喘氣，需要頻繁休息心肺嘅系統效率就偏低。咁呢個都 OK 嘅，都係正正常常嘅嘢啦。關節活動度受限制喎，日常做一啲簡單嘅伸展做一啲嘅肩關節同埋髖關節嘅靈活度不足會影響到動作發力嘅效率。咁呢個其實我覺得佢係估出嚟嘅啫，因為我有講咗係會偶然做一啲嘅伸展運動啦。咁偶然做一啲嘅簡單伸展，又真係未必完全可以提高到所有地方嘅活動度靈活性嘅。好啦，第二啦，我階段性嘅訓練目標優先次序。其實如果俾我嘅話咧，我未必會咁樣去到定嗰個嘅優先次序先㗎。因為如果係先去到提升咗全身嘅肌肉耐力先啦，其實呢樣嘢我哋應該係同時間同埋嗰個嘅姿勢咧，要係同時改善㗎。因為一般如果佢係考慮到會有機會會成日坐喺度喎，啲姿勢如果係坐喺度工作嘅，盤骨有機會會後傾啦。咁同時間如果係做文職嘅，咁一定係用電腦㗎啦。而家用電腦嘅話，有機會會係頭部前傾round shoulder 呢啲好大機會都會係出現㗎啦。咁我會係先去到調整咗佢個姿勢先，姿勢未調整得好嘅話，就即刻去到做一啲肌肉嘅力量或者係耐力訓練咧，會有機會繼續用一個錯誤嘅姿勢去到做訓練，其實只會係越練越差嘅啫，有機會會係。咁我而家睇下佢下邊個課表咧，究竟係安排成點樣先啦？每個星期3日嘅課表每次就90分鐘啦。熱身，動態熱身，紅爬、側跨步，咦？我覺得有啲難喎。如果以一個啱啱初學嘅人士嚟講，即係好初階嘅話，即刻做紅爬 bear walk。我有一個我一集啦係講點樣做紅爬㗎。其實初學嘅話，呢個動作要做得好係非常之難嘅。呢個動作係咁，而側跨步咧，其實都幾需要我哋大腿內側嘅肌肉強度㗎。應該係做翻一套相對保守啲啦、安全啲嘅伸展運動先。然後再做一啲嘅動態伸展，我覺得會係比較好啲嘅。主要嘅訓練啞鈴、高腳杯、深蹲，即係我哋攞住個啞鈴去到踎低落去啦做一個 squat 嘅動作啦。咁呢個動作初學嘅其實都可以嘅，不過啞鈴就可能要輕少少咯。咁做3組15下，甚至乎其實初學嘅話，我覺得啞鈴都唔使添，淨係自己徒手其實已經係非常之吃力㗎啦。呢個已經會係。彈力帶蛙船，彈力帶蛙船就係練個背部㗎啦，咁令到嗰個嘅背部會係強化一啲，可以改善到我哋即係其中一個可能性啦，都會係改善到我哋 round shoulder 嘅。頭先有提過啦，咁佢呢度有少少嘅要點提咗啦，肩胛骨要後收，避免聳肩，咁呢個啱嘅。咁不過即係1兩句咯，去到提咗，其實重點就唔止咁少嘅。死蟲式即係 dead bug。可以練嘅，其實初學者都咁，不過自己練嘅話咧，其實嗰個動作嘅要點係多嘅，其實都係練一啲核心肌群嘅訓練，咁亦都係抗旋轉嘅訓練啦。佢呢度都有寫咗，其實都幾好嘅。不過一般人未必明抗旋轉係啲乜嘢嚟咯。最後就做橢圓機啦，即係或者有陣時我哋會叫做太空漫步機啦。咁哇，提埋你阻力較幾多添喎？但係有陣時每一部機個阻力其實有啲唔同嘅，咁佢呢度提供咗阻力3，不過點都好，阻力3應該都會係好細下啦個阻力。做20分鐘，咁啱啱符合有氧運動嘅原則啦，因為啱啱到達20分鐘嘅話咧，有氧系統就會啟動得最好噶啦。保持 RPE 5至到6，RPE 係啲乜嘢咧？其實係一個0到10嘅指標嚟嘅，0就係瞓覺咁舒服，10就係極度辛苦，再唔停低咧就瞓低噶啦。咁5至到6呢個嘅範圍咧，係你自己問自己嘅。隨住嗰個嘅活動量一路增加，辛苦程度一路增加，究竟去到乜嘢嘅程度咧？你目前嘅體能狀況，咁要係運動緊嘅時候，嗰當刻你自己問自己覺得係點樣嘅？如果你話再好啲嘅話啦，其實我會建議係攞4至到6添嘅。
因為如果真係咁少做運動嘅話，我假設係做好少運動噶嘛，我喺呢個 case 裏邊，咁所以我覺得4至到6都可以嘅。其實嗱，去到啱啱仲可以講到嘢嘅，講可説話程度呢個係亦都我哋另外一個嘅測試，叫做 talk test 講嘢測試。如果我哋喺做緊運動嗰陣時，我哋可以講到嘢嘅話咧，代表嗰個嘅運動強度我哋仍然係可接受，冇話過分辛苦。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指標嚟嘅。完成咗嘅時候，做翻啲靜態伸展啊，貓陀式啊，咁同埋髖屈肌嘅伸展啊，咁啊做翻啲伸展。咁但係其實唔夠嘅喎，佢呢度有咁多，有腳啦，又有核心肌群啦，咁跟住彈力帶有背啦。咁其實我覺得係需要加多啲伸展咯。其實我覺得佢呢度整體個主項運動做一啲嘅肌肉嘅訓練啦，同埋有氧嘅訓練，其實我覺得 OK 嘅。咁但係個熱身同埋緩和，我覺得係需要增加咯。呢啲係唔夠嘅，做咁少嘅話。Day 2做啲乜嘢咧？動態恢復，好啦，同埋做心肺適能、動態伸展啊，做一啲嘅熱身先啊，做壺鈴繞頭同埋髖關節嘅鐘擺。髖關節嘅鐘擺有陣時我哋去到做跑步嘅話會做嘅啊。企喺度，跟住將我哋雙腳咧去到前後或者係左右去到擺動啫。咁呢啲都係靈活翻個髖關節嘅。做循環訓練，哇！做循環訓練咁犀利，即刻到 circuit 啦，做 circuit 嘅樓梯板啊，交替上下冇負重，真係攞個箱，即係攞個好似類似 stepper 咁樣去到行上行落咁樣啦。不過就唔需要做負重。做4組行2分鐘，完成之後就用藥球過頭去到擲地，攞起個藥球，大力掉落個地下度。咁呢個咧就係運用下肢嘅推力啊，唔單純係手臂。咁即係話我哋去到擲落去嗰陣時咧，要係個人坐低埋落去嘅。哇！呢啲技巧嘢嚟嘅喎，其實靠文字真係搞唔掂。你睇完其實，如果你唔係有即係真係有教練去到解釋俾你聽嘅話，好可能都唔知佢講緊乜。側平板支撐，用膝頭跪地嘅，咁呢個佢又 OK 喎，個運動強度有降低咗喎。側身平板支撐練我哋個側腰嘅位置啦，咁同埋我哋嗰個豎擊肌嘅位置啦。咁頭先佢都有提過豎擊肌唔夠強啊嘛，所以佢呢個就加埋落去啦。而膝頭跪嘅話咧，就會係相對個難度會係降低一啲。咁呢個佢係有考慮到個難度嘅。最後做低強度嘅運動較斜坡5%速度5公里每小時。咁呢個就係喺跑步機啦，去到做個心肺嘅耐力嘅訓練啦。25分鐘，用鼻呼吸為主，監控嘅心率喺110至到130呢個範圍裏邊。等我計一計先，40歲嘅話，110到130係唔係低強度嘅有氧咧？咁實際上咧，其實就係108至到126下咧，就係嗰個嘅有氧運動嚟嘅。咁有氧運動呢個其實都唔係話刻意好點樣好低強度噶啦，其實即係正正常常嘅有氧運動嘅心率區域咯。咁呢個都 OK 嘅，不過佢個心率其實佢可以計得再準確啲咯。最後做筋膜放鬆做foam roller 泡沫軸，用去做前大腿嘅前側同埋背闊肌嘅滾動咁去到。仲教埋你揾壓痛點添喎。做泡沫軸嘅話咧，其實係愛嚟放鬆我哋啲肌肉啦。咁特別咧，我哋會揾一啲咧叫做 trigger point，即係一啲嘅特別嘅壓痛點。嗰個位置係特別壓落去，會係可以幫助到我哋放鬆我哋啲肌肉啦。亦都係喺我哋嗰個嘅滾動嘅時候，會對一啲嘅肌筋膜啦，我哋叫做會係有放鬆嘅效果嘅。好啦，到第3日，咁首先睇下熱身階段。喂，熱身階段做神經激活單腳 RDL 喎，喂好難喎。嗱，但係佢都有提過嘅，喺呢度寫住係扶住張凳，單腳嘅硬拉，會令到我哋嘅平衡力會係增加添嘅。咁而亦都係單腳做呢啲嘅動作，其實都會有一定嘅好處嘅，就係可以減少我哋兩邊不平衡嘅狀況。咁強啲嗰邊唔會話去到過分運用啦。咁可以去到相對係平衡翻兩邊嘅肌肉，咁不過要好有技巧咁樣去到扶凳咯，扶得太多又唔得，太少又驚跌。咁呢個其實可以先做翻簡單啲嘅，就係雙腳嘅硬拉先，然後先再慢慢加入一啲單腳嘅，咁會好啲啦。
教學嘅流程上有少少奇怪啫，呢度就下邊咧就做 TRX 推胸啊，呢個我覺得唔得啊，呢個真係 TRX 咧，即係嗰個嘅懸掛式系統，咁啊有條繩喺上面掛落嚟嘅，咁其實呢個係非常之困難嘅嘢嚟嘅，係我哋要求整個嘅核心肌群，包括埋雙腳、我哋膊頭，全部都要係非常之穩定先至會做得到㗎。如果俾我去到改嘅話咧，咁有機會都係先俾佢去到喺地下做一啲簡單嘅掌上壓先啦。想佢嗰個嘅可能個核心肌群要係增加嘅，想難少少嘅，可以喺一啲嘅不穩定嘅平面上面做掌上壓，雙手擺喺可能係擺喺個波樹上面做掌上壓，其實已經得㗎啦。波樹即係嗰啲半圓球啊，手撐得喺上面去到做掌上壓，其實難咗㗎啦已經。咁如果唔係嘅話咧，放啲氣咯，咁嗰個嘅不穩定程度會降低，咁難度會降低嘅。咁快 TRX， 我覺得就真係好難搞啦，呢個唔係太好。能量系統封咗式嘅腳踏車，咁啊做30秒衝刺，做90秒休息，哇咁快做呢個1:3嘅訓練，強度 RPE 7，恢復期主動去到踩個腳踏，即係唔好俾個腳踏自己喺度轉啦，自己都要俾力去到踩啦。咁呢個佢係訓練個能量系統啦，佢所謂呢度講緊。咁如果呢個一路踩6 set 嘅話，其實應該會係做緊個內酸能力、乳酸系統嗰方面嘅訓練嚟嘅，呢個係。咁但係呢個好吃力㗎，其實就算係有90秒時間休息都好啦，做呢個咁高強度，其實個強度都唔算低㗎啦，以初學者嚟講。咁如果俾我嘅話，可能可以將嗰個嘅衝刺時間再減少一啲咯。最後伸展哦，呢個唔知道大家知唔知世界最偉大伸展個名真係咁樣㗎。呢個動作係一口氣佢話係伸展到全身係非常非常之多嘅肌群嘅。咁但係呢個我覺得又唔需要話咁急於求進嘅。咁我覺得都係做翻一啲簡單嘅伸展先啦。睇完 DeepSeek 嘅運動嘅教案啦，同埋佢嘅分析啦，咁我覺得佢係分析係到位嘅，知道究竟個體能狀況係有啲乜嘢嘅問題，而去到擺一啲適當嘅動作落去做訓練嘅。例如我話要搬重嘢，佢就真係俾個硬拉嚟，硬拉其實就真係一個搬重嘢嘅姿勢嚟嘅。咁只不過咧有部分嘅頭先我都有提過啦，有部分嘅例如熱身啊、緩和呢啲，對於初學者嚟講咧，其實真係有啲困難啦，已經係。同埋我覺得佢係唔係太完全足夠晒。其實熱身緩和，以初學者嚟講，簡單做一啲嘅動態伸展、靜態伸展，全身去到做簡單嘅，其實已經可以㗎啦。好啦，我而家咧就試下 ChatGPT 啦。咁而家咧係用4O啦。咁呢個係相對一個新嘅 model 嚟啦。咁我會問翻剛才嘅問題嘅，咁睇下佢又點樣回答啦。咁啊，根據我頭先所提供嘅日常嘅狀況啦，咁就觀察到以下有幾個體能嘅問題喎。肌力不足，特別係核心肌群同埋上肢嘅肌力，你都幾似喎。頭先嘅分析都係咁上下喎。搬重嘢嘅時候，手臂會酸軟啦，咁呢個就睇到個上肢嘅肌力不足啦。背部會繃緊，顯示上肢同埋背部嘅肌力都係不足嘅。咁啊，尤其是核心嘅穩定性欠佳，咁所以咧就即係持續去到用力一陣時咧就會容易攰。咁呢個係佢嘅分析嚟啦。心肺耐力不足啊，陪小朋友去到行下公園逛下一陣時，短短30分鐘，兩隻腳咧就已經會覺得係沉重啦。反映你嘅心肺耐力比較弱，身體咧無法去到長時間適應中等強度嘅運動。嗱，咁呢個咧其實就要即係可圈可點落去呢度嘅解釋。心肺耐力不足，咁其實我哋要係持續不停咁樣去到喐，咁樣就會係運用到我哋嘅心肺耐力啦。咁而呢30分鐘裏邊咧，如果係即係普通行下嘅話咧，其實又未至於會運用到我哋嘅心肺耐力嘅，咁反而係個肌肉耐力上嘅需要咧會係多啲咯。咁如果話我哋真係行得稍為快啦，心率真係提升啦，咁嗰陣時咧就真正需要到我哋嘅心肺耐力啦。而耐力型嘅肌肉咧就耐力欠佳啦，咁特別係下肢同埋背部，因為企喺度啊，去到做一個嘅會議嘅簡報嗰陣時啊，就已經覺得咧腰背係覺得有疲勞啦。咁亦都係咧，即係解釋到個下背同埋腳嘅肌肉耐力不足，咁無法咧支撐長時間嘅姿勢。建議嘅訓練同埋方向
咁而家真正睇佢個課表咧點樣去到安排啦，真正啦。課表每個星期抽2至到3日，每次個半鐘，咁就會分成以下嘅項目嘅。咁啊，首先熱身，咁佢呢度幾好喎，寫埋係會用幾多個時間，熱身10分鐘，用10分鐘嘅時間，咁都合理啊。如果個半鐘嘅運動嘅話，有得10分鐘嘅熱身，其實都好足夠，咁亦都合理個時間係。做翻動態嘅伸展先，膊頭繞圈啊，轉圈，弓步轉體。咁呢啲都係一啲嘅靈活啦、關節嘅動作啦，跟住就做快跑或者慢跑5至到8分鐘。佢呢個熱身其實我覺得個安排係幾好嘅。咁不過咧，我覺得都係略嫌嗰個嘅伸展動作都係少一啲。其實應該要係即係全身都要去到伸展晒啦。跟住就做翻一啲嘅快跑啦、慢行啦。咁熱身嘅作用其實最簡單字面聽咧，就真係整熱你個身嘅。咁要真係好有效整熱個身咧，快跑慢行呢啲係好嘅。咁我覺得我幾欣賞佢呢個。跟住到肌力訓練40分鐘，咁佢分別有上肢啊、shoulder press 啊，即係啞鈴肩推啦、背部 sit rows、核心肌群平板支撐、下肢做深蹲，全身就做硬拉。硬拉其實全身係有嘅，不過主要會係雙手啦，要揸住一個重嘅重量啦。如果重嘅話，不過佢呢度寫輕啦。咁揸得重嘅話，其實前臂啊嗰啲嘅位置會係有即係幾大嘅訓練量喺度嘅。咁同時間腰背啦、臀部、腿部，特別係後大腿，咁會係有一個幾大嘅訓練量喺度嘅。嗱，咁不過咧，佢呢一個嘅訓練咧，我相信佢係只係為咗初學嘅時候先至安排出嚟嘅啫。你會觀察到佢係全身乜嘢都做晒㗎。其實係一個嘅初學學習嘅階段嚟嘅啫，我相信佢呢度嘅意思就係，如果我哋真係去到訓練嘅階段咧，其實係唔會乜嘢都做晒㗎，冇可能會夠氣力去到做㗎，一定要係做得好輕，全部都係即係輕輕鬆鬆去到完成，先至有氣力去到全身乜嘢都練晒咯。如果唔係就會開始分㗎啦，分唔同部位㗎啦，分可能係腳啊、胸啊、背啊呢啲去到分開㗎啦會。完成之後做心肺耐力，咁啊心肺耐力做跑步機嘅跑步或者係慢跑交替。嗱，佢呢度都係做快慢跑去到交替。完成之後做翻伸展，咁佢呢個都係一個針對性嘅伸展嚟嘅啫，即係腰嘅伸展，腿後肌即係後大腿嘅伸展啦，貓牛式嘅伸展，一個嘅腹啦背啦嘅伸展嚟啦，呢個都係。咁唔足夠嘅喎，呢個嘅伸展，因為全部上肢我哋有膊頭啊，手拎住嘅時候前臂有用力啦。背部核心肌群，即係我哋個腰腹嘅位置都要做伸展，下肢雙腳都要做伸展。咁淨係伸展腿後肌其實都唔足夠嘅，因為硬拉嘅話咧就會有腿後肌嘅參與啦，咁伸展就 OK 嘅。咁但係深蹲其實係我哋嘅臀部啊，同埋前大腿都多嘅，咁呢啲其實都要做嘅。第二日核心肌群嘅穩定性訓練，下肢嘅耐力同埋有氧訓練，熱身動態嘅拉伸嗱，呢個都係太少啦動作，我都係覺得多少少會好啲。快走5分鐘，呢個都係同樣啦，我覺得都欣賞嘅，真係整熱個身。核心肌群，仰卧抬腿，側身平板支撐，鵝式轉體啊 Russian twist。咁呢個難嘅其實，反而如果呢個階段咧，我覺得會係做翻最基本嘅側身平板支撐同埋平板支撐夠噶啦。下肢耐力訓練。弓步走，跟住就jump box， 即係雙指跳，即係跳箱啦，喺個箱度跳上跳落咁樣啦。同埋小腿提踵，弓步走每邊10步，其實可以多啲嘅。如果以耐力嚟講，因為以耐力嚟講咧，我哋起碼都要做得有15至到20個 RM。有氧運動，固定腳踏車，即係健身單車啦。或者係慢跑20分鐘咁可以嘅呢啲，咁最後做翻伸展，呢度伸展冇建議添啦，直頭唔話俾你聽做乜嘢啦。第3日複合嘅運動，心肺耐力去到訓練，咁啊動態伸展呢啲都係唔夠噶啦，呢啲其實都係再做多啲啦，做翻佢呢啲可以，但係之前都要做翻成套嘅伸展先。複合訓練做波比跳，即係 burpee 啦，咁呢個動作係有一個即係有難度高嘅版本同低嘅版本啦。咁如果難啲嘅話，其實又要做埋掌上壓啊，咁又要去到跳起埋嘅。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做一下平板支撐咁樣，再做一個嘅企起身呢啲嘅動作嘅結合嚟嘅係，咁都吃力嘅，其實都幾難嘅。啞鈴深蹲、
後推舉啞鈴深蹲後推舉，即係踎低再加埋做shoulder press 啦，咁啊係一個複合嘅動作嚟嘅。咁呢啲係需要有事前一啲嘅動作學識咗，掌握好啦，跟住結合埋就會好啲嘅。划船之後再硬拉，即係都係複合埋啦。登山者啊 ，mountain climber， 咁呢個都係一啲嘅徒手嘅動作啦。嗱，佢呢度嘅動作咧，我就睇落去就係似做晒一啲嘅肌力嘅練習啦嘛。咁呢啲嘅練習其實就係結合頭先所講嘅動作啦。Squat 再加 shoulder press， 其實喺呢度有嘅。咁呢度可能佢就係當如已經練咗啦，你識啦，所以咧喺 day 3嘅時候咧就可以即刻複合加埋佢一齊去到練啦。咁如果你話以我作為教練嚟講咧，我唔會咁快嘅，學咗一次又點會識咧？咁一定要係加好多嘅時間去到鞏固咗個動作，先至再去到變成結合埋一齊去到做咯。最後就心肺耐力，快走、慢走、快走，每5分鐘切換一次，總共20分鐘。咁佢呢度就非常之清晰啦，寫得。最後伸展運動，咁佢呢度都係冇寫究竟要做啲乜嘢嘅伸展啦。好啦，我知道今日嘅影片係非常之長啊，如果大家都睇到嚟呢度嘅話咧，就真係非常之感謝大家。嗱，總括嚟講 ，AI 究竟可唔可以去到分析我哋日常嘅生活，然後俾出一啲運動嘅建議咧？喺呢一刻，我覺得係可以做得到嘅，只不過我哋都仍然係需要有教練嘅輔助喺側邊，去到幫你去到解釋翻 AI 究竟講咗啲乜嘢，因為裏邊咧實在太多一啲嘅專有名詞啦，一啲嘅可能係動作嘅名稱啦。頭先有寫過啦 ，RDL 原來係羅馬尼亞硬拉嘅意思嚟嘅，即係你就咁睇，你係唔會知道係乜嘢嚟嘅。RPE 乜嘢咧？頭先講話係建議係5至6 RPE 啊嘛，原來係一個自覺竭力程度嘅指標。冇教練去到喺側邊解釋，其實根本上係都仍然唔會明呢一啲嘢嘅執行方法同埋理解嘅方法㗎。咁同埋啦，我哋喺執行嘅過程當中咧，都需要係持續嘅觀察啦。咁所以呢一啲咧，仍然繼續大家都係努力啦，同教練去到作出一個良好嘅溝通，等咧你自己嘅訓練成果咧會係更加好啲嘅。好啦，咁啊今日嘅影片到呢度先，咁我哋咧下次翻到嚟再見啦，拜拜。